咁
你嗰個傳波嗰塊咁同埋但係呢個人咧，你要練下啲嘅。即係淨係我維先要咁樣。但係佢咧，我有見過佢咩嘅，佢係會就一就嘅，佢會就到自己啱啱嗰個時間去打嘅，即係佢唔會跑得好快。你試下傳過嚟。好啊。傳高咗嘅時候咧，就吞後係一個方法啦。另一個方法你就跳高去接咗個波。要計咧應該係你試下，高咗啲。你頭有啲過分喎。我前低高咗啲。你高咗啲，再高咗啲。要求勁咯。嗱，呢個時候咧，你就嘗試咗一樣嘢啦，個波唔使半嘅時間，係呢個方向係 expect 係點樣？即係我好俾張紙咁樣，我攔咗第一下。你攔一下就咁樣。嗰個人會到。我相信我嘅隊友。咁係啊，嗰個人咧，你會到啊，你唔使嘅。不過你如果見個波低咗嘅話咧，你要快啲走，再落翻佢。因為有我有時都會嘅，我諗住佢嚟啦，點知佢未嚟喎，個波就跌咗啦，之前都係低咗，跟住低咗就俾我低啲頭威，好低啊！所以咧就都有佢嘅好處嘅。不過咧，你要拍到呢隔離嗰個人嘅好處就係會穩陣好多嘅。就但係你會有個低個低嘅可能。慢慢學翻工。好輕鬆喎，其實我你要落多啲細，我覺得你可以。特別係少少嘅人。即係假設我同佢一齊嘅話，我見到佢一傳喺個好粒嘅，我一定可能會我見到佢做啲嘢動作可能好快，通常其實都係因為我都係如果呢一個係我嘅話，就難講喎。我係快過 Jeffrey 嘅喎，你試下傳啦，我快定你快？你見佢一舉起你就要走啦。
基本上嘅話，其實我都會過嚟呢邊㗎。係啊，不過問題係我對面嗰個人，我係防俾邊個邊一邊啊？都會繼續擊佢，我打到擊佢先，我睇下佢係咪繼續在生先。唔大力點樣練啊？我哋啊，我未見到啊。我未見到啊。我未見到啊！頭先私教部嗰啲係啊，你開始係受傷。我未見到啊！差唔多，你哋再練下先。我要。